今日咧會教大家用5個唔同嘅方法，將你部 One Hour 咧夾喺或者放喺部獨木舟上面，然後用嚟拍嘢嘅。大家好，我係大男孩，今日咧帶大家去玩獨木舟。Hello, how are you doing? Okay, here you go. Cosa lanciami il manometro. 嚟到呢個湖度啦，準備咧就吹脹隻獨木舟，跟住落水。而家咧就要將隻獨木舟咧攞過去咧個落水位啦。而家咧就係喺我自己隻獨木舟上邊，喺新澤西西北邊嘅一個湖上面。咁我上年冬天咧用37蚊美金買咗呢一隻吹氣獨木舟之後咧，到今年夏天終於可以攞出嚟用啦。咁啱肺炎來襲啦，所以咧撐艇仔咧就係一個最好有 social distancing 嘅活動啦。通常咧影獨木舟咧，大家都係會用 GoPro 嘅，但係其實咧360相機咧都好適合玩獨木舟嘅時用嘅喎。今日咧會教大家用5個唔同嘅方法，將你部 One Hour 咧夾喺或者放喺部獨木舟上面，然後用嚟拍嘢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。咁而家部 Insta 360 One Hour 咧就連咗喺我件救生衣嘅正前邊啦。我買呢件救生衣嗰時咧，滿心歡喜喎，好似執到寶咁咧。見到佢有 GoPro 嗰個 adapter 咧，放咗喺救生衣嘅前面，咁直接將部 One Hour 咧放上去就可以拍嘢啦。但係用落咧就發現咗一個小問題喎。好啦，由正前面睇咧，你會見到我撐槳嗰個位置同部相機咧，即係呢度咧，係咪好近咧？等你撐緊嗰時咧，隻槳就喺呢個位，部相機咧就喺呢度，所以隻槳係好容易撞到部相機嘅。嗱，另外一個角度睇下，隻槳喺正部相機前邊，又或者上邊，真係好容易整爆個鏡頭嘅。我哋嚟到食 lunch 嘅地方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天然嘅避風塘，啲水好似都夠深喎。行翻啲陰涼啲嘅位置先。好，可以泊船啦。嚟啊！我係咁樣泊船啊，將隻船泊咗喺度咧，就食 lunch 啦。我哋仲喺島上邊咧，見到有3隻蛋喎，好大隻喎。究竟咩蛋嚟嘅咧？咁唔係雀仔蛋咧，會唔會係鱷魚蛋咧？我都想啊！但係呢個唔係佛羅里達州，呢度乜都冇噶，新澤西係乜都冇噶。跟住咧要試就係呢一個手腕嘅綁帶啦。中意呢條咧，就因為貪佢咧灰色夠靚仔啊，唔係平時一條黑色綁帶咁普通。我哋而家嚟睇下，將個 One Hour 咧綁喺手腕上邊，跟住撐艇仔出嚟個畫面會係點樣噶啦 ？Start recording。停咗喎，又掉格喎。之前聽咧 Insta 360講咧，轉做 H.265 咧去拍片應該唔會有呢個問題嘅，但我發覺呢個問題依然存在喎。好，俾多次機會佢。Start recording。綁住部 One Hour 喺手掌上邊咧，依然都可以撐到艇喎，但係會有少少奇怪，因為有啲嘢會頂住你手背，但佢係完全唔會阻住隻槳嘅。試下較翻鬆少少，睇下會唔會好啲？好啲啦，冇咁緊咧，就冇頂到咁痛啦。跟住咧就試下呢個咧帽夾啦，將部 One Hour 咧夾住咗喺呢個夾度，跟住個夾咧就夾咗喺個帽個邊度。我哋又睇下個效果係點啊 ！Start recording。嗱，而家正前面咧就係呢一個湖嘅正規嘅 boat launch 啦。但因為我哋習慣咗向一個斜路落水咧，所以我哋就冇喺呢度開始落水嘅。等我試下闖入去個荷花池俾大家睇下。但已經冇乜花剩咯，可能個季節已經過咗啦。你睇下，剩低嗰啲花都係爛溶溶啦。呢個公園咧就要俾10蚊美金先可以入嚟，泊車、有廁所、有小賣部，跟住有好多地方野餐，仲有個湖添。但係個湖咧就冇我想象中咁靚嘅。Stop recording。
另外一個好 common 嘅方法咧，就係用呢啲八爪魚仔咧，找住咧船頭呢個咁嘅網繩上邊，跟住咧將部機放喺上面拍到自己嘅。可以睇翻我對上一次咧喺另外一個湖度拍嗰啲片啦。好，我哋就朝住咧好多樹突出嚟嗰啲位進發啦。嗱，而家喺正我正前方咧就有幾棵大樹啊，靚啊！行近啲俾大家睇下。轉個方位俾大家睇下啦，見到啊！講下我點樣將部 One R 咧綁喺隻獨木舟上邊啦。獨木舟前面通常有呢啲咁嘅網嘅，鬆溜溜嘅，咁咧就用一支八爪魚嘅架捐落去呢個網嘅中間，有啲咧就喺個網底，有啲喺個網面咁啦，咁令到咧佢卡住咗之後咧就唔會跌出嚟噶啦。咁佢而家前邊咧就見到隻 mon 添，轉翻去對住你自己，咁你 make sure 你自己就喺個鏡頭裏邊啦。而家試下開呢一部 One R 嘅 time lapse 嘅模式俾大家睇下啦。霧氣咧，因為我好少會連續拍好耐個片啊，通常都係響5分鐘以內咧，所以都唔覺佢有霧啊。咁但係因為美國呢度同香港嗰個氣溫差好遠咧，同埋我又唔係成日長期拍住片喎，所以我呢部機喺呢度冇霧氣咧，唔代表喺香港係冇。最尾嗰個方法咧就係放喺隻自拍棍上邊啦，跟住咧伸直咧咁攞嚟影嘅。呢個方法有個好大嘅唔好處咧，就係你要用一隻手咧揸住支自拍棍，咁獨木舟咧係要2隻手揸住嚟撐嘅，咁所以咧你影緊相嗰段時間咧就唔可以撐到獨木舟啦。但係自拍棍將相機同你個距離拉遠咗啦，咁所以拍出嚟嗰啲畫面係幾靚嘅。Start recording。咁如果你撐到攰咧，淨係想影下嘢咧，咁呢個方法都幾有用嘅。但係如果想一路撐一路影咧，自拍棍咧就幫唔到你啦。今次咧試咗用5個唔同嘅方法，用 Insta360 One R 咧去影獨木舟嘅。唔知大家最中意邊一個方法咧？我自己咧依然都係最中意用八爪魚腳架咧，將部相機咧放喺船頭嘅，因為咁樣擺咧，你可以影到前邊，亦都可以影到你自己。用埋360相機咧，影一段片之後喺 App 度咧輸出唔同嘅角度，再剪輯成為你自己獨一無二嘅獨木舟片，咁其實都幾方便啦。今次個 video 咧又圓滿結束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考慮下 subscribe 大林埋個 channel 喎。今次玩完獨木舟，下次我踩單車同埋玩滑板車俾大家睇下。下次見，拜拜。